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arlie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香港國際試食節，咁啊入場券就10蚊一張飛嘅啫，咁喺灣仔會展啦。但係我估唔到個人流簡直就係多到離咗譜啊！係，即係你可以睇下，完全係人山人海嘅。我諗公公婆婆就唔使錢入場啦，65歲以上長者。咁我就盡量即係冇得一鏡過要 cut 下㗎啦。咁啊拍攝下有啲乜嘢俾大家睇下咁啦。中意食嘅朋友或者執平嘢嘅朋友，係啊！哇！你真係完全離咗譜啊！係多到即係我平時都有百零條片係嘛，幾十條片係嘛，咁都未見過一個咁嘅場面。竟然呢個復活節期間啊，有個咁旺嘅地區俾一家大細去行下。好，咁我哋就過嚟呢度先啦。係啦，呢度賣酒嘅喎。都係大眾面啦，而家都係大眾面。蘇格蘭威士忌喎呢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試飲嘅，但係你買都得。30蚊。買啦，開心啲㗎。50蚊2杯。開心襯翻你嘅造型嘅。咁啊呢邊咧，係我由左邊開始行嘅喺個會場嘅，因為我冇可能喺中間咁行啦，太多人啦實在。呢啲參茸海味。我老公我2個兒子很大了，在職上班啦。我有買那個化妝品的。因為左邊咧就會少啲人啲啦。先生你好，我哋談幾錢？咁啊呢邊都係啲酒多喎。冇得試係嘛？有試呢隻，試支紅酒。係啦，有得試酒啦，見到啲人。咁啊呢邊就賣呢個乾醬，吞拿魚生嘅西班牙火腿，300蚊。咦，好，就係如果睇火腿靚唔靚？因為好似759平啲喎，係嘛？呢個要大家價價，因為我都唔記得咗 exactly 個價錢啦。咁啊左邊有好多通常都試酒嘅，華山論劍添喎呢邊。呢啲就國內嘅酒啦。哇！如果呢度哇唔好啦，佢問我試唔試飲啊，個攤檔都試下醉㗎啦，好近啊呢啲。OK 啊。我飲開啤酒飲唔慣太烈啊嘛，係啊。影你呢個啊，呢個。半呢啲咁大啦。係兩個半啲係8個月嘅走地雞啊。哦，走地雞呢個。整雞啊，喺我哋嘅農民層面嗰度，喺山農嗰度放8個。呢個係雞湯嚟係嘛？烏雞湯。烏雞湯，哦，烏雞湯。係即熱嘅，自熱啊。我自己熱呀？哦，我呢度呢個示範一下。呢個烏雞湯喎。呢個發熱包。係。sorry。我幫你執翻。啊。呢個發熱包，你打開。擺入去啦嚇，因為你嘅水其實係普通水嚟㗎，但係我方面有啲人可能去旅行啊，可能係 camping 啊，冇水咁你打開倒落去，跟住你呢個罐打開就好似咁樣啦。你又加水咧，咁你擺入去咧，佢就5分鐘之內咧就熱。呢個好得意喎，呢個好。嗱，佢咧呢個雞咧唔單止係湯啊，係仲有烏雞啊。呢個烏雞特別咧就係好似啱人講，哎呀我100蚊100幾蚊我唔生，我一個120幾4罐，但係嗰就係8個嘅走地雞。OK，明白。3、4日上湯嗰啲黃雞，係你知1分2鐘。係啦，咁咪咧就會5分鐘自己熱嘅烏雞湯啊嚇。咁啊，佢好推薦帶去 camping 啊嗰啲用嘅。咁啊有手工啤啦。
有得即買喎呢度。佢仲有小食添喎，嗰邊買同一個 booth 嚟喎，佢一邊賣手工啤啦，咁啊呢度就可以，我睇到我以為20蚊16粒，仲要20蚊6粒，20蚊16粒我即刻買。好啦，前邊嗰啲知唔知中國人就喺度咧，咁搞笑嘅呢度。係有中年靚聲王啊前邊。呢度好多人排隊喎，呢度有啲乜嘢？嗌啲咩先？唔該，唔該。呢度有啲咩咁犀利啦？啱嘅可以排隊，後面排隊。係啦，啱嘅排隊。西班牙火腿喎呢度，睇下先。10蚊買1送1，唔鬼咁多人排隊啊！平時我睇波咧，開個啤酒食下西班牙火腿都 OK 喎，即係如果咁平嘅話，呢度就係有機菜啊，應該係。咁啊有呢個韓國地道小食，自家醃嘅泡菜，28蚊，58蚊。最好係啦，最自己整喎，即係自己醃啊！嗱，行嚟中間咧，呢度咧就冇啲人，就冇塞住晒喺度啦，咁啊好多嘅，舒服好多。翻過嚟呢邊先。亞麻小食喎。大家睇到啦，啲蝴蝶酥啊嗰啲，嗌啲咩先啊？除咗蝴蝶酥之外咧，果仁、合桃啊嘛，仲有，係啦，琥珀合桃。呢邊啲海味啦，咦？反而呢一檔好多人買喎，海味好多人睇先啦，起碼。咁啊呢邊啲酒係啦，到即係每檔酒都有得試飲啊，飲到你醉啦！我諗你係咁溝嘅話，呢度好多人啊！新加坡風味臘腸喎，新加坡風味臘腸啦，38蚊包，100蚊3包，都係有得試食啊嗰度。咁蒸一蒸佢，應該幾多人買喎呢度？個蘑菇啊，係啊，又清幾包啦。呢度係咩啊？魚菇200蚊3包。啲遼參海參全部周街都係啦，呢度就應該鬥平鬥靚啦，啲貨又，但係啲參都係幾千蚊條㗎啦，呢啲就頭先都睇到啦。呢度係2000，睇下先啦，影一影先埋去。2600、3200，關東參500g 咪4600蚊。咁啊呢邊又有酒啦。誒啲智利酒平喎，40蚊。澳洲人紐西蘭呢度，澳洲紐西蘭啲酒又貴少少。
呢邊啊賣小食，魚蛋燒賣。咁魚蛋燒賣呢度特別多人啦，唔知點解喎？呢度哦，原來有機栗子8蚊包，同埋咧就有嘢飲嘅。呢度蘭香子啊！要你俾佢咯，一係俾翻。係啦，仲有啲蠔啊、魷魚鬚啊，咁所以呢度非常之受歡迎啊！啲人塞晒喺度排隊買嘢食。咁你啲煮嘢食啊，德國寶啦，喺門口嗰度。呢啲先至係韓國嘢喎。大家嗱 ，Charlie 咧本人咧就係食呢啲生蝦生蟹嘅中意，當然人唔中意食啦，但係係正嘅。如果你食過，你都知啊。咁喂，200幾蚊盒同100幾蚊盒醬油蝦係平嘅喎，即係你買翻屋企我屋企都有嘅。你買翻屋企咧，可以喺擺落冰格度咧雪住佢咧，有陣時開隻出嚟送飯，正㗎。呢個推介，絕對誠意推介啊！呢度呢間係呢個唔識讀 Ginger 係嘛？咁啊個 booth 喺3C 啊 T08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睇到呢度，如果覺得我 OK 嘅啲報道啊、價錢啊、拍片啊 OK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啦，同埋俾個 like 啦。喂，10蚊。我陣會過嚟買嘅，呢度醬油蝦、醬油蟹，係啦，都要話翻聲俾大家聽。我冇理由推介完自己唔買嘅，係中意食嘅就中意食，唔會肚屙嘅，我食過㗎啦，佢哋個牌子係。但我自己咧喺佛跳牆原價168，哇好香，係啦。如果大家星期日睇完條片啦，盡快放條片上 YouTube 啦。如果星期日大家想嚟試下嘅話 ，OK 啊！你10蚊入嚟試食都抵啦，係嘛？試飲試食一定過10蚊㗎啦。不過要排一陣隊咯，2個字都排完㗎啦，唔多嘅，因為佢散啲人流散得好快。雖然佢多人過動漫節啦，呢度一定係，但係個場就會大啲，同埋啲人流都會好啲嘅。呢邊咦有一個南亞斯里蘭卡嘅嘢食，但係我冇人介紹，我唔知食乜喎呢度有㗎啦。呢啲就係我哋平時食開啲小食，芒果乾啊、牛肉乾啊、豬肉乾啊咁樣。睇下大約幾錢先啊？慢慢 plan 過嚟俾大家睇，呢度啱啱冇人。話唔好47蚊半磅。豬肉乾，呢啲豬肉乾，哇！好耐，好經典喎。以前係嗰啲華苑嗰啲先有。成塊豬肉燒啊，唔係免治㗎。嗱，大家應該收到音啊，成塊豬肉燒啊，唔係免治啊。咁嗰邊就賣先糯米糍啊嗰啲喎，佛跳牆啊，佛跳牆好受歡迎。邊度即係啱啱行過咁多啦，10零分鐘到啦。邊度有佛跳牆嘅話咧，嗰笪地方都會多人，即係個鋪位。同埋啲清潔人員都好忙嘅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咁喺度掃啊。冇辦法啦，啲賣嘢食嘅地方一定係咁啊。
隨時望個花市呢度。咁又斯里蘭卡食品我唔知買乜嘢。前面都有啲死啊！榴蓮飄香，我唔係好想過去影。不過唔係好重味嘅。有冰糖葫蘆啦。你喺後邊喎。你食啦。試食價10蚊件喎，呢度都推介啊！呢個位10蚊件抵食啦，係咪？唔知幾大件呢？只不過係睇下幾大件先，我都大件嘅，即係唔係比較細粒你咁樣，係即係一嚿蛋糕咯。好長嘅呢個係 Modern Indian Cuisine 印度嘢噃。素青咖喱果咁有呢啲嘢食嘅。我自己好中意食呢個汁啊！我唔知點解次次食印度嘢都好中意呢個汁嘅。有10蚊青咖喱角，咁整件雞嗰邊嗰邊先人買緊嘢，係啦。整件雞都係10蚊嘅啫。好，我哋繼續睇下呢個墟冚嘅畫面。嗰邊賣啲肉嗱，呢個位咧就賣啲，即係頭先冇叫啊，即係嗰啲一包包嗰啲以前叫乜嘢咧？我幫你俾姐姐佢啦。應該係一包嘢擺落個水煲度煲水煲滾，佢就可以食嗰啲以前我唔記得咗叫乜嘢添嗰個牌子，但係就係買呢啲包嘅。好，唔該你。2盒呢啲。咁100蚊3盒，再送多盒，即係100蚊4盒。係啦。呢度啱啱好4款咧，每樣試一盒都得，同埋榴蓮貓山王。點解佢200一隻嘅？呢個係一個喎。但我媽媽係生日，佢嗰一粒㗎，好搞笑喎。佢一粒榴蓮嘅喎，我阿嫲嗰啲叫。呢度就有啲supplement。加入穩健安 WhatsApp 社群，你會得到免費洗牙同埋免費嘅電腦掃描牙齒檢查。咁就唔係啲咩事啫，supplement。穩健安 App， 你揾得健康有安心。我查下先。海王。海王係睇下買啲咩先呢度？98蚊3件。寫個電話。一下陳皮魚蛋。係啊，睇下咩啱啊 ！Hello。我睇下呢個價目表先，有咩賣完啊？轉頭過嚟呢度。芝士海蝦丸係賣完嘅啦，呢度。食就得㗎啦。今日賣完啫係嘛？今日賣完，我聽日有翻貨嘅。我唔係，我拍下嘢擺上 YouTube 嘅啫。我太太就係 KOL，係啦。咁有呢啲嘢買啦，呢度都好旺喎，好快賣晒。香港製造喎，擺咗小冊子俾我喎。係啦，呢個可以推介一下，因為佢啲嘢都幾平啊，同埋咧你有賣完，即係證明佢係幾正啊！應該有人，尤其啲公公婆婆啦，佢入場唔使錢嘅嘛，應該翻頭買嘅。又有我最中意嘅呢邊啦，醬油蟹，韓國直運醬油蟹特價150蚊1 kilo，但我見唔到隻醬油蟹嘅點解？紅雪蟹面呢個就應該係嚟嘅，呢一包
但醬油蟹係邊包啊？呢個？咦？呢個包裝？咦？佢竟然係嗱呢個我就試都未試過，佢係長腳蟹嘅醬油蟹喎。係呢個我見都未見過，試都未試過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試下嚇，因為好多人食嗰啲都係細隻啲嘅，就唔會話有長腳蟹嘅醬油蟹嘅。咁呢度有啲止咳啊！你等我一陣，我要4支，同埋有一條筋。係啊。哦，係。嗰邊仲有啲咩先？除咗呢個啲係咪羅漢果咁嘅嘢啊？洗嘢貼嘅得分都喺呢度，你錯都冇得買。話馬英九都推介啊！台灣嘅啊！後面啊，你可以。美味盞唔係太需要介紹啦，係嘛？都係。咦唔係喎，喂50蚊兩盒，50蚊兩盒。 ，20蚊20蚊樽芋魚喎。打雪櫃得啦，買冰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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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係啦食嗰陣時先要擺喺嗰個哇超位。正喎呢度一。般嚟講，你放晚嘢，擺晚嘢。豬手魚皮，屋企可以擺魚皮。豬手都係。係啊，冇錯。一解凍就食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就80蚊兩盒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豬手魚皮。碗仔翅就係80蚊兩盒。哦10蚊兩盒啫。豬手魚皮50蚊兩盒有位呢度推介一下先。喂，豬手魚皮50蚊兩盒喎，3C J18啊呢度位。哇！呢個正喎。呢邊係匯星食品有限公司係印尼嗰啲薯片啊。係啦，可以睇下喎，呢個印尼薯片。係啦，印尼嗰啲薯片同埋印尼杯麵係嘛？嗰啲係。唔係呢個係韓國即食年糕。哦，韓國即食年糕哦。係啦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？呢個25蚊一杯，100蚊有5杯。 100蚊有5杯。出邊未有得賣㗎，只有呢個會場先。係咯，我就係未見過，係啦。獨家代理。係佢獨家代理咧，係出邊又冇得賣住嘅。原來佢係代理嘅，所以佢有唔同嘅國家嘅食品。香港家豬，其實香港仲有本地農場養豬嘅咧，哇！呢個真係香港人養個豬啊嚇，咁養㗎，嚟睇下嚇，係啊。呢個豬油我好耐冇見過咯其實喎。你已經係第幾個 YouTuber 嚟影㗎啦？第幾個 YouTube 我都唔知喎，我係即係我冇理㗎，我係就咁，我想行下就周圍影下咁樣。係咪有幾個人嚟影我哋影下？啊！喺 YouTuber 嚟幫我哋宣傳。我就唔係啲好出名，我只係周圍行會真係影下嘅，係啦。本地飼養嘅，我哋係呢個香港飼養太極火鍋黑田嘅。佢係啊香港專用嚟打邊爐啊，係嘛？炒又得。炒得打邊爐得，不過我都邊爐賣啊！依家係啦。咁我陣間賣晒㗎啦一田。我自己咧就比較中意嚟打邊爐多啲嘅。哈啦啦，全部拜晒神㗎。因為左邊我未行。石磨芝麻就唔識介紹喎，呢度有咩用啊？嗱，原來佢有個磨喺度咧，真係即刻磨出嚟喺個樽嗰度。芝麻醬60蚊一罌，110蚊兩罌。嗱，佢即刻咁磨出嚟嘅。行開啲先講，陣味有啲難頂嘅，係其實係啲臭唔知點解。繼續我哋啲清真嘅嘢食。咦，前面175蚊我睇到有。實有用嘅。
係咪牛扒啊？係啊，牛扒175蚊。呢個係頸肉啊，咁啊150蚊1kg。係啊。嗰個冇乜。係啦，如果即係門口嗰邊有啲 repeat 嘅嘢咧，咁我都費事行過去拍啦，因為佢又係黑芝麻醬咁樣。呢度係咁似俾 BB 嗰啲嘢食嘅，不過又應該唔係。呢度係呢個純蛋白。脆片，天貝脆片係咪啊？真係有唔同味咯，咖喱味、原味、燒烤味。韓國午餐肉啊，即開即食。嗱，你去睇下哇！太多人，好鬼閒懶人行入去。不過，咦？個包裝幾得意喎！過去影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啊！佢一包包咁樣喎，個包裝係。攞俾你。唔使開罐頭嘅。係咁薄嘅，都好少喎。係啊，隔離婆婆都話咁薄嘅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可以27分鐘行完呢一行，咁咪不如進軍下一行係點啦？因為真係你睇下，真係星期六真係超級多人。咁我就會即係如果我覺得有興趣嘅嘢，我推介嘅嘢我就會認啦，或者之前買過嘅啦，我係要拖住嗰啲車仔咧嚟掃嘅係。之前試食節又好啦，美食節又好啦嚇。因為佢真係太平，你買翻有啲嘢，譬如即係我哋講上游蟹啊嗰啲咧，擺入冰箱 OK 嘅，又有魚皮嗰啲，啲齋燒鵝、齋雞粒咁樣。睇下啲價錢先，我花生糖25蚊一盒，100蚊5盒，而家唔會100蚊4盒喎，佢100蚊5盒嘅喎。盡量有咁平得咁平㗎，佢哋。嗰邊就有即食海蜇頭，係咪真係橡筋啊？啲包裝，啲包裝幾靚。上問另外，你咪要幾包喎？出邊冇得賣，因為所以啲人就咁一買就買好多咯，即係同我哋買好多咯，係。即係食過嗰啲人真係買好多。嗱，睇日期啦。係啦，佢又講出邊冇得賣㗎啦，因為主打呢個係出邊冇得賣啊，好多都係話出邊冇得賣啊，同我講。例如韓國個年糕啦，頭先嘅，嗱呢度幾好啊，有休息俾公公婆婆。哇！呢個真係 sorry 啊 ，off topic，不過呢個真係，即係佢有啲計喎，成日順豐，你買太多嘢得啦，喺度自己 send 翻屋企，速遞翻屋企啦，唔使拖我再拖而家車係咪？抵佢發達有陣時。呢啲我唔知擺喺度做乜啫喎，真係啊老虎證券咁樣，即係又俾佢擺個 booth 喺度。嚟到第二行，阿豬媽，嗱阿豬媽咧，我最中意嗱呢度就講咗佢先，遠紅外百貨，即係佢將個超級市場擺咗過嚟㗎咯喎，基本上係。咁有啲唔係嘢食嚟㗎啦，呢啲係
搽面啊咁嘅嘢，洗頭水啊。呢度唇膏啊，基本上佢呢兩個 booth 咧，左邊一個啦，右邊一個啦，擺晒一行嘅，就基本上佢係將間超級市場擺咗過嚟嘅，咁我就唔入去深究啦，因為就唔係買啲咁嘅嘢。嗱，阿豬媽咧，除咗佢嘅泡菜之外啦嚇，我最中意食嘅就係呢個辣魷魚，擺好耐嘅，你可以喺屋企110蚊包，哇！佢冇加過價喎，我之前買都係110蚊包嘅喎，所以好大包嘅一包係，睇下有冇得俾大家睇翻先。我又唔捨得食啊！咩唔捨得食啫？你食落自己肚㗎嘛，你睇啊！係啊，呢個一包係咁樣咁大包嘅。通常咧，我會咧咁樣分咗出嚟咧，擺翻入呢啲罌嗰度咧。咁啊，自己平時冇嘢做攞嚟食啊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有得試食嘅，你哋可以試試下。呢個魷魚係超級正，我覺得好食，非常好食。即係我自己覺得好食就係，你哋覺得唔好食我都冇辦法。我盡量即係我覺得好食嘅又話俾大家聽。咁以前咧係啦，而家見唔到喎。嗰個叫咩啊？糯米雞翼嗰啲咧就冇見過喎，行嚟呢度就我 miss 咗咧。中國移動唔需要你去啦，呢個雅京巴達，唔知買乜嘅，行去睇睇先。哇！俄羅斯罐頭魚係喂，不如咁啊，你同我袋住。100蚊4罐，佢寫3罐啦，100蚊4罐。有錢我接佢。唔得啊，嗱，陣味比較濃啊嚇！我喺現場聞到拔，我見好多人買，唔知係咪正嘢，陣味就濃啲嘅。不過呢度咧，蒙古芝士係咪呢個係？醒唔起佢銀行咁錢。蒙古芝士，攞粒試下先。唔識形容喎，好似奶咁樣，但又唔係。我自己麻麻地啊，呢個芝士。咁啊，蜂蜜啦，大家睇到價錢。我自己又好少，除咗燒嚟食之外，自己唔會攞嚟沖水飲，唔會剩嘅。不過大家如果有沖開嘅話咧，就可以睇下個價錢啦嚇。咁啊，高麗參就真係都有喎，我唔識介紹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好老實呢個高麗參嗰啲唔識整唔識整，不過係啦，睇戲睇到有呢啲啦嚇。武俠片嗰啲永遠有啲千年參喺度，好滑血啊！咁到呢邊，我以為試酒淨係得嗰邊喎，呢邊都應該唔係酒嚟啊嘛。試杯睇下先，呢度哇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唔係628蚊支，1200蚊兩支，呢個係洛神花。係咪酒嚟嘅呢個？酒嚟，呢個酒嚟嘅，真係酒嚟。嗱，而家咧好興咧呢啲保健飲品啊，通血管啊，通勝嘅。呢個係有乜試飲下？係乜？暫停試飲。哦，暫停試飲啊！哦，係咪？咁啊，暫停試飲嘅。
試食展暫停試飲試食。即係咁係點咧？你過嚟試食展係咪先？暫停試飲試食。呢度好多supplement咯，有啲椰子油。關節特別係濕疹係關節做到。你睇唔實唔好勁捽，輕輕捽捽又拍咗。唔知有咩用喎？佢黐住落嚟嘅，佢會鎖。同埋咧，你睇佢哋做，因為我今日幾個客啊都經過，阿魚西哥爛尾。濕疹救星添喎！好翻啊！佢哋話俾我聽啊，幾個都係。係啦，我哋嗱要恒心啲，你唔好搽一搽入你個額。紅福堂就唔使多介紹啦，係咪？都係啲嘢飲啊、湯啊咁樣，諸如此類。呢個通街都係嘅嘢，我就唔需要特別介紹啦。中意食榴蓮嘅朋友，印尼榴蓮呢邊。湯啊嘛，你飲過啦。誒又有酒咪奧地利酒喎，呢個之前睇唔到有奧地利嘅喎。啲黑朱古力酒幾得意喎，180蚊一支。好似啲細支試版都可以試下。檸檬酒，呢啲樽好得意，好靚。哦，原來啲大樽啲，哇，好靚嗰啲高踭鞋咁樣。我真係坤記。哦，呢啲賣蝦子麵。咁啊，有即刻有嘢食過呢度有即食嘅嘢都有嘅，咁啊應該可以試下食完之後再買翻去。豬手啊、牛腩啊咁嗰啲。繼續向前行，好香啊！啲湯啊、啲麵嗰啲味。咁啊呢邊洗衣液，唔係好關食嘢事啊。呢邊法國嘢，睇下買啲法國乜嘢啦。哦，豬肉乾、豬肝醬嗱，嗱，我細個英國讀書咧，鵝肝啊梗係買唔到啦，係咪先？但係咧，超級市場有呢啲賣咧，我真係攞嚟搽多士食嘅，即係朝頭早翻學嗰陣時，如果你搽呢個食係好食㗎，唔一定好似佢咁話咩譬如擺個菇嗰度啊、炒飯啊咁樣，係啊，呢個可以俾你參考下，可能你未聽過。竟然係一個茶多士食，即係當然係好平嗰啲咧，冇呢啲咁貴添嘛。我又聞到嗰陣味啊，就係即和芝麻，嗰啲味好大陣味，好臭嘅，但係真係即係我又唔可以話臭啊，咁大家都包容一下，咁陣味可能真係咁咧，我唔識嘢真係。呢度喺台灣嘢食，亞中丸子。話有現整嘅，你食嘅嘢就買嘅嘢。睇下先，紅豆湯，又唔係紅豆沙、紅豆湯。我睇紅豆沙嚟嘅啫。30蚊兩碗。 30蚊兩碗。
喺上邊先，呢度牛丸啊、天婦羅啊、神豬丸嗰啲都有。啲買翻去嘅係啦。有埋啲袋俾你喎，好貼心啊！呢邊傾點解咁科學嘅個名？睇下買咩先。嗱，呢啲檔應該係推介嘅嘢啦。嗱，100蚊4包啦，一包咁大包到啦。但係咧，佢有好多都賣晒喎，應該好好賣喎。定一定俾大家睇下先。誒呢個啊？係啊，依家試緊呢個，係啊，唔係得翻10零包㗎咋，買晒就冇㗎啦。嗱係啦，佢啱啱講話，得翻10零包嘅，賣晒就冇㗎啦。有靚女啊！頭先講完華苑啊，呢度真係華苑喎。咁啊，華苑大家都識㗎啦，呢個香港人就話100蚊6包啊，而家又有乾豬肉乾啊、齋燒鵝啊，實係嗰啲㗎啦。喂，靈都有好興呢啲罐裝啊，呢個一啱啊！你罐裝都唔知，而家玻璃樽裝。哇，包裝得幾靚喎！真空處理。先啊，50蚊。我呢個龜板嚟嘅啫，一盒幾錢啊？呢個？一盒啊！哦，300。哦，300蚊，呢度300蚊一盒。嗱呢邊呢個位都上咗年紀嘅喎，因為好瞓啲啊嘛，飲咗同埋穩定三高同尿酸啊，呢個一飲冇失眠啊，寫到明啦，南非國寶茶，南非國人都好瞓，2盒80個茶包129蚊，咁69蚊可以試下先嘅。啱啱睇到啊！低糖嘅花生糖、龍鬚糖、香蕉糕我真係麻麻，純黑芝麻糕軟糖咁呢啲，我都係中意龍鬚糖嗰啲，我自己就中意飲。咁佢即刻喺度切嘅。喂，而家做南港啊，有貨啊，等揀啊！乳酪即係芝士嗰啲啦，唔識食啊呢啲，或者唔知有咩唔好食啊，我本人。魚蛋20蚊6粒。哇！嗰邊 XO， 仲有 XO 飲唔飲啊？啲試翻杯都好喎，試翻杯 XO 先，行下。喂，啱呢隻係邊隻嚟㗎？600蚊呢隻，喂600蚊都唔係好乸嘅喎。600蚊都幾唔係好都 OK 喎，都純嘅喎。都 OK 嘅喎，唔係好辣，唔係好乸喉嘅。咁XO 就話有翻個朵啊，唔同啲嘅，即係飲落去冇咁確嘅。但係啱啱咧，頭先有對夫婦話：我哋唔飲酒啊，好近啊咁，但係唔係你想象之中咁樣咯，啊。應該是白鳳梨
起碼唔去茅台嗰啲咁樣先。啊，嗰啲火酒嚟噶嘛，大佬啊！咁呢樣係沙冰啦，咁啊唔多行埋去介紹啦。哇，下係有9個字啊！唔係唔俾你買，好多地方都有得買。係啦，咁啊而家係睇下先啊。差唔多啦。 5.2嗱，我都逼到行唔到上前，我唔係好正。想拍咁耐啊，但係真係行唔到上前咯。呢度因為海參啊，都有啲 repeat 翻嘅，去到呢度係好多嘢，譬如頭先咁樣嗰個即磨芝麻咧，佢左邊一檔、右邊一檔咁樣咧，大部分嘅嘢咧都有啲係賣翻差，唔係一樣都差唔多嘅。咁我行到嚟呢度咧，都已經係個尾啦。後邊嗰啲咧係一啲大 booth 位啊，或者係 BB 嘅嘢同美食有少少冇乜關聯。咁即係我都唔過去拍啦。嗱，呢度已經係富圖牛牛，已經係冇可能。仲 sell 到添啊！好嘢啊！啊，真係好嘢喎！啊，科技券商一 sell 到喎，好嘢喎！咁呢度一帶一路，唉，絲綢之路一帶一路，絲綢之路隔離嗰條我知嘅蘭斯吉路。咁啊，係啦，埃及啊嗰啲咁嘅嘢，誒，Kazakhstan。卡什斯坦中文係咩？卡薩克斯坦係咪嘅嘢食？嗱，嗰啲咩能量咖啡啊，嗰啲俾嗰邊俾人坐低嘅啫，就冇乜特別嘅。呢度都係炒飯啊！誒，西班牙蟹黃真係可以即刻食嘅呢啲，有蟹黃醬添喎，有得買翻屋企喎。羹，咁啊都係啲酒啦，你試飲啊，飲到你醉都係真係講緊咁衰嘢，冇試飲嘅，一見到我拍嘢暫停試飲，點暫停試飲咧，大佬？暫停試飲啊，唔好嚟試食先，點都你斟下，點都要俾人試下啊嘛，大佬啊，係咪先啊？咁嗰啲水療啊，哇，仲旺過買嘢食啊！好，咁啊行都成個鐘啦，10個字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都係呢啲檸檬蜜啊，買翻支翻去 OK 嘅，有陣時真係個喉嚨乾啊嗰啲，沖水飲係啦，咁先大約220蚊。有唔同嘅喎，260蚊、220蚊。蜂蜜。好，咁啊行到嚟呢度有尾端啦。咁我真係啦，因為你就咁我就咁略略下行都行咗10個字。如果真係覺得我推薦嘅嘢想有心入嚟買嘅，真係去過呢度買係真係 OK 好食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！呢段片到呢度先，拜拜。